OK，咁我哋依家係嚟睇呢個近深圳啊，臨近深圳嘅一個屋苑啊。咁睇到啦，我哋呢邊嘅呢個即係樓盤周邊嘅一個配套咧，好似對面一個係老廣場嚟嘅，就係好多年噶啦。咁呢度隔離話係我哋嘅新廣場，開業到2、3年咁嘅，人流量都幾旺嚇。咁呢邊呢條路咧，一直過去啊，大概揸車15分鐘咁啊，就到我哋深圳啦。所以話咧，佢係呢個近深圳嘅樓盤啊，係嘛？喺呢度嘅生活各方面啊，都係冇問題嘅 ，OK 嘅。呢個樓盤目前嘅話咧係首期2萬人仔嚇，首期係2萬人仔。咁佢嘅戶型嘅話有90方啦、96方啦、108方嘅，就係3房同埋4房啦。佢嘅呢個樓盤係無批嘅嚇，即係清水房啦、清水樓嚟嘅，唔大裝修嘅。佢嘅戶型都比較好，得房率有97%嘅，所以得房率都係比較 OK 啦。但係佢戶型都做得比較好嘅喎，係嘛？你依家上去睇下佢呢個戶型，佢依家目前嘅話總價啊，總價係如果係細積嘅3房單位嘅話咧，係65萬出頭嘅一個人仔啦，65萬一個人仔。仲有就係咩咧？佢哋呢邊嘅我哋代理嘅折扣就係咧有送揾我有2年嘅物業費，物業管理費係贈送嘅。但係你直接自己揾嘅話就係送3個月嘅咋，係嘛？我依家上去睇下佢哋呢個戶型究竟靚唔靚啦，示範單位睇下。OK， 我哋依家上嚟睇我哋呢個90方嘅一個示範單位，我睇到啦，我哋呢個廚房啊 ，L 型廚房係相對於其他3房嚟講係比較大嘅，係嘛？呢個廳都係夠細闊，呢個長度成10米喎，就加埋門口過嚟成12米嘅，咁佢陽台又夠大啊，夠用啊，2米幾一個闊度，長就唔係好長嚇，畢竟係細戶型。咁對面就係我哋呢個廣場啦，對面嘅廣場同埋咧萬達嘅影城啊，咁所以話我哋住呢度嘅話咧，呢個生活啊或者娛樂啊，就係我哋周邊行路10分鐘內就可以搞掂啦。加埋我哋隔離仲有一個超市啊嘛，咁休息區啦就三個房間係2+1嘅，咁呢個係一個客房啊，同埋呢個係一個陽光房啊，贈送嘅。呢個面積係送嘅嚇，咁到時後期我哋可以鋪埋風上牆，隔離係我哋學校啦，係啦，咁睇主人房，咁我哋主人房係有套間嚟嘅，咪有個乾濕分離廁所啦，咁個飄窗可以揼㗎嚇，佢示範單位冇揼啫，係可以揼嘅，到時我哋一揼嘅話，好似呢啲飄窗咁係可以揼嘅，一揼就好闊好多啦嚇。我哋一個去睇下隔離嗰個108方嘅。OK， 我哋依家入嚟呢個108方嘅話咧，佢入門口嘅話，嗱呢邊係一個 U 型廚房喎，呢個廚房都比較闊嚇，同埋咧呢個陽光房係送嘅，亦都同啱先一樣係可以封上牆，可以額外做一個書房或者咩房都得。咁佢呢個係南北通啊。南北通對流雙陽台，所以但係佢客廳嘅話就一個陽台嚇，飄窗可以揼嘅一樣嘅。咁呢個陽台又大戶型啊嘛，闊啲啦，闊度一樣啊，都係2米，咁長度又闊就長啲，有成4米幾嘅。我係咁睇下休息區啊，佢開間嘅話成差唔多4米嘅喎，冇少睇喎。嗱，好似我哋呢個廁所，嗱就講清楚啦。就呢個廁所呢個飄窗啊，我哋影咪好細呢度係嘛？但係佢呢嚿係可以揼嘅，揼過嚟就闊好多啦，係嘛？所以佢呢個樓盤所有飄窗都可以揼㗎嚇，包括房間啊都一樣可以揼嘅。咁佢係3+1戶型啊，3+1亮點就係呢個主人房啦。我睇到個主人房呢個陽台，同埋呢個陽台我都中意嘅，不過佢呢個。因為我哋睇嘅示範單位係靠近馬路啊，嘈啲啊。但係我哋即係現在賣嘅一個戶型嘅話，都係入邊5、6棟中間位嚇。呢個陽台都有成差唔多4米，同個客廳咁大個陽台。我哋主人房嘅衞生間就唔一樣啦，大過嗰個工位啊。呢個飄窗一樣可以揼，但係咁闊就唔使揼啦。
都係唔使揼啦，可以擺啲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啊嘛。我睇到我哋學校嘅，咁佢呢邊係雙書包啊，就2個學校嘅學區。咁我哋小區後邊係有一個高鐵線路，靠近高鐵嗰2棟樓咧係賣晒噶啦，早幾年賣晒噶啦。OK， 咁如果係嘛，佢呢度嘅話，翻去深圳都好近嘅。坪山嘅話咧係2個紅綠燈，咁揸車就快啦，揸車就15分鐘咁啦。如果搭車嘅話，搭巴士就係要20分鐘嘅。咁我哋都可以翻香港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去我哋嘅惠陽站啊，坐高鐵嘅直達我哋香港西九龍嘅，就1個鐘咁啊。如果係想去路口岸嗰啲嘅話，就要個零鐘2個鐘噶啦。係嘛？畢竟呢度係惠州啊嘛，過去嗰邊加埋坐地鐵嘅時間係要差唔多2個鐘嘅。咁如果係想了解呢個盤嘅話咧，想要呢個資料嘅咧，記得拖下。